咧？咁其實喺香港係由2014年一個叫做自然療法醫師啦，就將佢喺美國啦喺外國帶嚟香港。咁而 Access Consciousness Bus 咧係有30年嘅歷史㗎啦。咁而家係遍佈全球有170多個國家同地區都係有呢啲服務存在。咁而Bus 嘅導師啦，就係超過有1萬多，其實而家唔止㗎啦，應該係2-3萬。有多噶啦，OK，咁跟住咧，好多人都唔知道Access Bus 原來唔係淨係頭療咁簡單喎。Access Consciousness 呢一個系統咧，佢係3大部分嘅。第一部分咧，佢嘅單元課係有啲唔同主題嘅讀書會啦，有一啲家長嘅工作坊啦，有啲係減壓工作坊，係適合啲 corporate 嘅企業嘅人士啦、家長啦、學生啦，同埋啲不同嘅療癒師、治療師啦等等嘅。咁而咧，亦都有好大量有50-60多個嘅單元嘅身體課。咁譬如咧，視力能量嘅叫做視力保健啦、面部提升或者係身體唔同嘅部分都有唔同嘅一啲身體嘅叫做療癒啊，或者係叫做身體程序嘅單元課嘅。咁而 Access Bus 咧就係頭療啦。咁呢個頭療咧，咁其實跟住落去咧都有不同嘅高階課程嘅。呢個1天嘅 X-Men 課咧就係關於一啲特殊學習需要兒童啊，同埋有啲好特別、好有即係一啲好強不同嘅能力嘅人嘅課程啦，等等。OK， 好，咁而家就講啦，咁Cherry 咧就係曾經飛到去澳洲去跟創辦人 Gary Douglas 咧嚟到去上高階身體課，亦都去過日本咧嚟到跟Dr. Dain Heer 脊醫啦合作嘅創作人啦嚟到去上成為你自己嘅課。咁而咧亞洲嘅第一班嘅3天身體課咧，Dr. Lisa Cooney 咧佢嚟教嘅我都上咗。咁而咧稍後會有啲個案同大家分享嘅。係啦 ，consciousness 咧個意思咧中文亦叫做意識。意識佢係指喺生命中每一刻都能夠活喺當下，而唔去批判自己或者任何人好壞對錯嘅能力。咁而咧，我哋有冇留意到咧？我哋好多時咧都會係批評自己啊，或者批評其他人啊。咁同時間咧，我哋會好多時都會有一啲不同嘅思想啊、情緒啊、感受啊。返學好。或者做工好，都會面對好多唔同嘅情緒壓力。咁原來咧，我哋所接收到，無論大人啦、細路仔啦，我哋接收到咧嘅情緒、思想、感受，原來係有超過90% 都唔屬於我哋自己。只不過就話譬如有啲小朋友咧，佢好敏感㗎，佢咧原本喺屋企好好地地，但係媽媽帶佢出街嘅時候咧，去到人多嘅地方咧，哇！佢霎時間咧就好似爆喊啊，就好似發癲啊咁樣嘅情緒，好誇張嘅。咁但係咧。原來咧，我哋發現到咧，呢啲小朋友咧，有啲叫做高敏兒啦。呢啲小朋友咧，其實佢就可能接收到其他方圓不同嘅人嘅情緒、感受、思想，而佢係太多啦，多到佢係唔識得去處理，因而咧佢就可能會撞頭埋牆啦，或者會發脾氣，大叫即係大尖叫啦，等等。咁所以咧，原來做 Access Bus 咧，佢係可以輕輕掂住我哋頭有32個唔同嘅能量點，係啦，不同嘅點咧。點解叫 bus 咧？因為咧點對點咧係對稱嘅。譬如呢一個咧就係叫治療啦，係啦，呢一個咧叫做溝通啦。咁如果當我一隻手掂住呢邊同掂住另一邊嘅時候咧，咁能量就會喺中間流通啦。咁通過呢一條線咧就叫 bus 啦。咁佢總有32個能量點，呢32個嘅點咧，咁其實好簡單，我哋唔係穴位。我哋唔需要好精準，只係輕輕掂住佢。你叫個名，譬如話直入帶 run 啟動，佢就會自動咧，會幫我哋清理嗰啲咧，我哋接收咗唔屬於自己嘅思想、情緒、感受嘅垃圾，幫我哋清理，就好似一個吸塵機咁樣，將一啲咧我哋係無意識。頭先阿 Kimberly 講過啦，我哋叫做德智體群美靈啊，嗬。咁如果靈嚟講咧，就係我哋叫做情緒或者我哋叫做spiritual 係啦嗰個嘅清理。我哋會沖涼啦，會刷牙洗面，咁都會做 facial。咁但係我哋心靈嗰個嘅清理有冇去做咧？原來 bus 咧就可以做一啲咧思想、情緒、感受，你睇唔到、摸唔到，但係感受得到，佢會幫你做清理。咁就好似另一個比喻就係話好似電腦有陣時咧中咗啲
病毒啊，或者一啲咧舊嘅軟件啊，佢唔適合用啦，令個電腦拖慢咗啊，咁用 BIOS 咧就可以等於個電腦撳咗個 delete 掣，就係將嗰啲咧唔適合你自己而家目前嘅需要嘅思想情緒感受嗰啲就幫你清理咯。咁所以可以好放心咧，BIOS 係清理一啲干擾你，讓你唔可以輕鬆容易做翻自己嘅嗰啲干擾能量咯，嗰啲電荷咯。咁如果係自己好好嘅即係嗰個狀態嗰啲咧，佢唔會清理嘅。OK，咁睇翻隔離啦，紅色嘅就係話，喺運行 BIOS 之前咧，頭腦思想好凌亂、好雜亂、好緊張；而下邊咧做咗 BIOS 之後咧，個人好放鬆、好 relax，亦都心情又好，亦都係頭腦好清晰。所以咧，工作朋友佢話做完 BIOS 之後咧，佢咧效率提高咗。亦都有啲家長同我哋講翻咧，佢個小朋友咧好中意咧媽咪同佢做 BIOS 嘅，做咗 BIOS 之後咧，咁發覺佢考試成績咧冇明顯係改善嘅。好。嗱，咁呢度咧就睇到咧，原來做 BIOS 嘅時候咧，我哋個腦電波咧係去到filter、beta、alpha、delta 係啦，去到呢個 theta 波，呢個 theta 波咧係好深層嘅睡眠啦。呢個波咧就係好似啲有meditation，即係好似喺度靜坐啊、打坐啊、靜觀啊，嗰個人嗰個腦電波係好平靜啊，嗰個狀態。而呢個狀態嘅腦電波咧，佢嗰個叫做想像創造力係好強嘅，theta 波係。